今次整 KFC 名物白汁雞皇飯。身為一個澱粉人，如果去 KFC 我係一定會食佢個白汁雞皇飯嘅。但係而家唔知點解想喺個白汁雞皇飯度食多嚿雞都冇。好彩嘅仲有一兩粒雞丁，唔好彩嘅淨係得個汁同埋啲薯仔同埋蘿蔔。嬲得滯，我決定自己整，但係用罐頭忌廉湯整又完全唔似。其實自己整白汁一啲都唔難，材料非常簡單：2塊雞扒，一個細嘅洋葱，一個薯仔，一條紅蘿蔔，20g 嘅中筋麵粉，20g 牛油，200ml 嘅牛奶，400ml 嘅雞湯，2粒蒜頭，少少胡椒粉同埋黑椒，甘筍切片，大塊嗰啲再切開一半，薯仔切粒，唔好太厚，等佢容易啲熟。切好用水浸住佢先。洋葱切細塊，如果個洋葱好大個嘅話，用一半都夠㗎啦。2粒蒜頭，我拍扁佢就算啦。雞扒去皮切細嚿，一啖一嚿嘅 size 就啱啱好啦。中意健康啲嘅可以用雞柳都得㗎。溫馨提示：煮之前記得煲咗飯先。中火燒熱個鑊，落蒜頭爆香佢，炒一炒啲雞肉，落大約半茶匙嘅鹽，俾啲底味佢，少少胡椒粉，加啲黑椒，唔使炒到熟㗎，陣間我哋會再煮嘅。加返啲油，炒香啲洋葱，落半茶匙嘅糖，炒香之後加入薯仔，仲有蘿蔔一齊炒，落大約半茶匙嘅鹽，炒幾分鐘之後就可以加雞湯㗎喇。煮到啲薯仔啊、蘿蔔啊都熟晒，就可以加返雞肉落去一齊煮。所有材料都煮熟晒，就可以倒起去備用。用細火煮溶啲牛油，加啲麵粉撈勻佢，之後就可以加牛奶落去煮白汁啦。細火慢慢煮到溶晒，冇晒啲粒粒啦，就可以將頭先煮好嘅材料加返落去，慢慢煮勻佢。咁香濃幼滑嘅白汁就搞掂啦。淋上去熱辣辣嘅白飯上面，澱粉質愛好者表示興奮，味道簡直係神還原啊！但係我終於食到啖啖嘅雞肉啦。如果你好似我一樣咁中意食白汁雞皇飯嘅話，記得撳個 like，share 埋俾你身邊其他雞皇飯嘅愛好者。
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離個鈴鈴，咁下次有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㗎喇。